Grasshopper 草蜢，即係你10幾廿歲嘅時候叫草蜢，理所當然啦，青春活力扎扎跳啊嘛。30幾歲嘅時候都係仲叫草蜢，我 OK， 壯年草蜢啊，你吹咩？40幾50歲你仲叫草蜢，得唔得？第二個就唔得，但由蔡一智、蔡一傑、蘇志威組成嘅一隊超級草蜢，邊個話唔得？成個紅館中晒邪咁噶嘛？仲有邊個？草蜢咯，就係因為呢一首歌，我愛上咗草蜢。當年我聽呢首歌嘅時候，仲係一個學生仔，拎住支筆，拎住本書做功課。聽唔聽到啊？森林嗰個森林唔係森林，唔係硬嘅，係森林。哇！佢嗰種感覺就冧到我呢個學生妹咧，就永遠都要支持草蜢啊！太正！咁祝草蜢40週年演唱會成功，草蜢加油！我好細個嘅時候已經聽草蜢噶啦，雖然我都唔細，無論去大台小台都好咯，係啊，草蜢啲衫都依然係最靚嘅。草蜢40週年，哇，40年啊，說起來很漫長，可是一轉眼就過去了。草蜢加油 ，rock！Hello， 草蜢唔經唔覺咧，我同你哋都識咗10幾廿年。你哋嘅40週年演唱會喺度，祝你哋 good show 大賣 ，Let's go！ 2026年4月開演唱會由你唔使啦，俾心機，一定係 good show， 玩得開心啲。寶貝對不起，不是不愛你。點解呢首咧仲有好多好勁嘅舞？一起身吧，我跳唔切啊，所以跳唔到，所以呢首歌我可以學到。好開心啊！草蜢可以喺40週年咧就開一個好開心嘅一個演唱會啦！希望草蜢40週年呢個演出成功啦！恭喜晒！舞台上嘅佢哋有幾咁威風啊，有幾咁犀利啊，呢個唔使講噶啦。一個組合可以一齊成長，又可以一齊喺舞台上高去 perform， 可以40年喎。所以呢個咧係真係我哋幾代人嘅青春回憶。草蜢在 on stage 去表演嘅時候，佢想表達嘅已經唔係純粹一個演出啦，呢個係代表咗佢哋人生，或者係記錄咗佢喺香港樂壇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一個位置。希望佢哋今次可以好好享受佢哋呢一個階段嘅草蜢係獨一無二嘅，祝佢哋演出成功。短短追憶啦，留下給你。哇！嗰樣嘢真係窩心啦，係咪先？呢隻我係中意嘅。咁當然你問我最中意邊隻，我梗係最中意失樂園啦。草蜢喺我心目中係一對香港非常之 legendary 嘅一對組合嚟嘅。祝你哋 good show！ 祝你哋40週年嘅演唱會順順利利啊！跟住然後希望你哋可以繼續跳到同埋唱到50週年、60週年、70週年，長做長有。耶！佢其實好多歌嘅，因為草蜢當時係一個最出色嘅跳舞組合之一。咁啊，希望喺40年，你哋40年嘅舞台上邊，可以再一次係放光芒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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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因為呢隻歌係我聽咗先至知道草蜢係翻唱。我就係項少龍，阿文良，你翻咗嚟咩？你好嘢喎，仲喺度扮蔡一智添。不過 by the way，我都係扮緊古天樂。請大家多多支持草蜢。哇！草蜢40年啦，我喺你哋身上我都會學到2樣嘢，首先就係唔服輸啦，第二樣嘢就係唔識字。嗱，唔服輸大家明啦，係咪？唔識咩字啊？你哋淨係唔識一個字嘅啫，就係唔識個老字點寫。Good show！ 恭喜晒草蜢，唔經唔覺又40年啦！哇，睇住你3兄弟又唱又跳咁，跳跳扎跳跳扎，就跳咗40年啦！唔好俾佢停，再唱多40年，努力啊，加油啊！唱多40年。